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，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。英國嘅天氣逐漸回暖，周圍嘅櫻花都慢慢咁樣開啦。想睇櫻花嘅朋友，由呢個禮拜開始就可以去各大嘅櫻花地點去碰下運氣啦。我發現嗰棵梅花今年都開得唔錯。呢一集我代你試，想為大家試下唔同嘅蛋撻。通常喺超市都會揾到傳統嘅英國蛋撻同埋葡撻。傳統嘅英國蛋撻通常個蛋同埋嗰啲皮呢都比較實淨，而且呢上邊呢係會滲咗一啲豆蔻粉。以下呢幾款呢係我試過咁多蛋撻裏邊呢比較值得回購嘅。馬莎竹嘅蛋撻係最有內涵，蛋漿有2cm 咁厚啊，蛋撻好重蛋味，而且唔係太甜，但係豆蔻味亦都好濃，個皮呢係軟軟腍腍嘅。如果跟返指引焗返去就更好食。只需要1磅有2個嘅 Morrison 蛋撻，真係好抵。我覺得呢個同我哋喺香港食開嘅蛋撻就最相似，顏色亦都比較偏黃，而蛋漿嘅質地亦都比較似布甸。可能有啲人會嫌佢個底厚咗啲，不過蛋味夠，亦都唔係太甜。50p 有一個就唔好咁多挑剔咯。之後喺 Waitrose 俾我揾到呢個法式蛋撻，佢係喺啲急凍雪櫃裏面揾到，5磅50係6個人嘅份量，上面都係滲咗豆蔻粉，打開嚟簡直好似一個月球嘅表面。食之前要擺喺焗爐焗返10分鐘。佢嘅蛋漿同佢嘅皮係好似1比1嘅，蛋漿嗰層係非常之薄，焗完10分鐘之後表面都冇裂開喎。食佢嘅時候覺得自己食緊 crème brûlée， 蛋漿非常 creamy， 而且好重嘅雲呢拿味。呢個蛋撻唔太甜，我哋3個人食都可以清晒，仲覺得唔夠，唔覺得自己食緊蛋撻，但就非常之好食啊！喺英國揾葡國蛋撻就易過揾傳統蛋撻，唔止超市，通常喺啲 market 仔裏邊都會揾到。有別於傳統英國蛋撻，葡國蛋撻上邊係鋪咗肉桂粉，而佢嘅皮係用酥皮，就唔係實滴滴嘅餅皮。而傳統嘅葡國蛋撻通常比英國蛋撻更加甜，同埋較少嘅雲呢拿味。因為傳統嘅葡國蛋撻會比較注意蛋嘅味道，所以會減少用牛奶。Morrison 出嘅麵包蛋糕一直都比較出色，而呢啲葡國蛋撻都唔例外。就算唔使焗返佢，佢嘅皮都係脆嘅，蛋漿軟滑，亦都唔係太甜，而且呢蛋味係非常之濃郁。Tesco 現成嘅蛋撻2磅55有4個。其實 Tesco 嘅葡國蛋撻呢，我就覺得冇乜唔好嘅，不過呢，食完 Morrison 嗰啲之後呢，就覺得呢一個比較遜色，可能純粹係呢一盒啦。不過啲皮呢係腍嘅，而且呢蛋漿呢亦都非常之甜咯。雖然佢嘅蛋漿都幾鮮黃色，但係就蛋味欠奉，連我食得好甜嘅老公都嫌佢過甜啊。之後喺 Waitrose 嘅麵包部俾我見到呢個1磅1個寫住來自葡萄牙嘅葡國蛋撻，上面寫住葡萄牙製造，不過我相信呢都係冰住過嚟到呢一邊先焗返出嚟嘅啫。我知道 Aldi 同埋呢度都有自己嘅葡國蛋撻賣，不過自從疫情之後我就冇再買啦，因為大家都知佢唔係密封嘅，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呢我就冇試嘅。講返 Waitrose 呢個啦，個皮好薄而且係脆嘅，蛋嘅味道爭啲，不過質地唔錯，好滑溜，但係都係有啲甜。之後想同大家介紹就係呢盒 Unearthed 嘅葡國蛋撻。除咗原味，仲有朱古力味。Waitrose 成日都做特價，所以睺特價先買。佢都係來自葡萄牙，一盒裏面有6個。因為佢急凍，食之前呢要擺落焗爐焗220度15分鐘。但係我自己呢，通常就將佢240度焗7分鐘到，咁嗰個皮呢就會更加脆，就再好食啲。但係如果較高咗個火呢，要睇住個爐啊，因為真係好易燶啊。呢個蛋撻呢，我係極力推薦嘅，我自己成日都會買嘅。朱古力嗰隻呢就比較甜啊，咁所以我都係中意原味多啲。用我頭先嘅方法整，可以整到外脆內軟，仲有啲流心添。
而家睇返都覺得好食。我自己試過呢一隻 Ocado 嘅蛋撻，但係呢就唔係太好食，所以唔使買。為咗去揾更多嘅蛋撻嚟試，我走咗入去 Costa 同埋 Starbucks， 蛋撻就揾唔到啦，但係俾我見到呢個呢排好紅嘅開心果醬曲奇餅同埋開心果味嘅蛋糕。如果唔係佢呢期洗晒版，我真係唔會試啊！3.25磅得一個咁細嘅曲奇，係真係幾貴咯。我本來想搣開成塊俾你睇裏邊嗰個 cream， 但係搣嚟搣去都搣唔到，最後搣到爛晒。其實嗰個味道呢，就嗰個餅乾係好食啲嘅，個餅乾其實好似食緊 Oreos， 但係唔脆嘅，係全部腍嘅，所以有啲呢蛋糕嘅質地。而中間嗰個開心果嘅 cream 呢，其實就冇乜開心果味，係反而我覺得似雲呢拿味。呢個我覺得好似食咗一啲腍咗嘅 Oreo 餅乾啫，所以冇乜特別喎。佢上邊有啲雲呢拿醬，同埋呢有幾粒嘅開心果仁，所以味道就再雲呢拿多啲啦。佢嗰幾粒果仁係救咗呢個曲奇餅好多啊，搞到佢冇咁漏，同埋多咗啲口感啊。呢個曲奇餅呢係甜嘅，我就覺得3.25磅一啲都唔抵。Costa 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，所以真係唔使揀佢咯。但係 Starbucks 呢個開心果蛋糕，我自己就非常中意啦。蛋糕嘅開心果味呢，其實都係好少啊，始終開心果呢係冇乜味嘅。但係佢個蛋糕嘅質地呢，好軟熟，好濕潤，非常之好味啊！上邊呢就係白朱古力加開心果嘅 frosting， 再鋪上開心果果仁同埋紅莓碎。上高白朱古力嗰層 icing 呢，其實係有啲甜㗎，不過佢就唔算太厚，咁所以呢都 OK 嘅。但係嗰個蛋糕呢，真係令我念念不忘咯。我覺得就咁乜都唔使加，淨係俾個蛋糕我呢，我都會好開心噶。不過3.1磅嘅價錢呢，我諗我都係唔可以食得太多噶啦。呢個禮拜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個 channel 嘅朋友，麻煩幫我訂閱一下。多謝收睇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